Hello，大家好。今集歐文哥文先咧，我請到阿 KK 師傅再過嚟吹下水啦。係咁啊，因為我點解會今次請你咧？咁啊，首先就係呢期你多鬼故啦，我冇乜貨賣啦已經。咁啊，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我知道你呢期去咗泰國幫人拜神喎。係啊，咁啊周不時都東南亞都周圍去咁啊，一來就係出 trip 啦，即係又順便 hea 下啦；二來咁啊，當地有啲廟啊、城啊嗰啲，梗係做下嘢啦。但係好得意喎，嗱，泰國啲人一般嚟講，佢哋都好迷信㗎，大部分都即係絕大部分。係咁佢哋點解唔揾翻當地嗰啲師傅咧？因為當地嗱，你知好多有我哋好熟悉叫阿贊啊，或者叫龍婆啊，即係和尚啊，同埋我哋華人師傅都多㗎嘛。係由香港請你過去。哦，嗰邊咧嗱，我今次拜嗰個咧就係叫做二哥峰，係二啊，係一二個二。咁呢個係唐人嚟嘅，係華僑嚟嘅，即係大概清朝時間嗰啲已經喺嗰邊㗎啦。哦，即係呢個二哥峰，即係呢個人啊，呢個人呢個人物，呢個人物。咁咧喺嗰邊咧嗱，相傳啫嚇，咁啊都係咧，就當時就係喺呢個唐人街咧，就搞賭場啊。哦，搞賭場，咁就即係撈偏啦，咁都揾到錢嘅嚇。咁而揾到錢之後咧，咁佢做好多善事啦，又起學校啊、善堂啊咁樣。咁之後咧就受人尊敬咯。咁好啦，到死咗之後咧，咁喺嗰個原址佢住嗰個地方啊，咁就起咗差館。跟住咧冇耐咧，咁啊差館入邊嗰啲有力人士咧，就收到報夢，就話喂，你咁樣拆咗我個地方唔得喎，你要起翻間廟俾我喎。咁卒之咧，呢間廟而家咧就起咗喺嗰個唐人街差館嘅天台上邊。哦，即係個差館頂嗰度整間廟喺度。係，好過癮。唔係，咁我想問啦，咁其實你去拜啦，今次你係去拜定係去做嘢啊？去拜神。去拜神，係去求財，即係你去嗰邊求財，定係幫人求財啊？幫客，幫下求財，都幫自己啦。哦，即係專登個客就叫你去過去幫手，就去揾呢個二哥峰，係嘛？二哥峰其實就我係出去，就我諗住會去呢個地方，跟住就 po 出嚟，咁睇下有啲善信有邊個想我去幫佢拜咁樣。哦，即係我順。即係你會去呢個地方咁順手做埋嘢。其實好多時都係咁啊，譬如我去台灣啊，就拜關二哥啊，咁啊又係登出嚟啦。去馬拉啊，譬如拜麻督公啊，去廣州拜財神金殿啊，咁諸如此類都係我都會 po 出嚟睇下有冇善信係即係順手你做埋。係啦。咁我想問你啦，你譬如你去呢個二哥峰啦，咁你咪要入差館行上去咯？冇錯。咁啊喺個差館側邊。有條嗰啲巷仔穿過停車場，仲要搭 lift，咁啊搭 lift 上到去個天台上邊，咁間廟仔細細嘅啫，唔大嘅。廟佛裏邊啊，廟裏邊，我諗係200尺度，好細嘅啫。即係其實整嗰間房俾佢啫，就叫只不過咁樣咁廟。咁當然個天台個範圍大咯，咁佢仲有外邊嘅地方係裝香啊咁樣咁。嗰日我仲以為喺差館入邊行入去啫，我心諗，哇！嗰個差館如果間廟頂算㗎，因為你嗰個 lift 咧，嗱我哋入 lift 咧，其實都有個當地嘅警察入嚟㗎。咁啊神高神大咁問我哋喺邊度嚟㗎？新加坡啊？我話唔係香港。唔係咁咪係咯，咁好搞笑。譬如啱啱可能嗰個二哥峰誕啦，實有㗎嘛，佢生日係咪先？咁個差館咪好旺。係啊，都唔知係報警啊，定係上去拜神係咪先？佢慣咗㗎啦，我諗。唔覺得好搞笑咩？我會覺得好搞笑喎。如果咁樣樣，所以幾得意咯。嗰個環境啊，幾得意嘅。咁同埋你去拜神，咁要用啲乜嘢去拜佢啊？嗱，係啦，嗱阿二哥咧，佢即相傳啊，生前就好中意飲齋啡。哦，同埋咧威士忌。哇！呢個貴啲喎。咁所以咧。咁喺嗰個祭品裏邊咧，就你會見到咧有杯齋啡，有杯酒啦，咁同埋有雪茄，咁當然香燭啦嗰啲咁樣去供奉嘅。
因為嗱，頭先你講佢清朝嘅時候，佢喺嗰個年間佢過咗去啦。係。咁其實佢都係華人嚟噶嘛。係。而家我聽你講嗰啲嘢咧，其實好泰國拜嘅一啲好泰國地道拜嘅祭品啊，即係我認知。因為嗱，可能好似你拜四世王咁嘛，又係用雪茄噶嘛，又係用威士忌噶嘛，我知道，用洋酒噶嘛。咁嗱，佢又係用洋酒，又係用威士忌，係嘛？但係佢飲埋齋啡添喎。係啊。喂，你知我哋以前嗰個年代飲涼茶啫嘛，大佬。咁去到當地啊嘛，佢去到當地做咗華僑咁都即係你知中西文化融匯㗎啦，好多時啲。咁嗰間賭場仲喺邊度？應該唔喺度啦啩？唔喺度㗎啦，即係如果咁樣講，佢真係賭神嚟㗎咯喎，泰國嘅賭神嚟㗎喎。佢嗱，你上網查下泰國賭神，就會彈咗二哥峰出嚟嘅。哦，係啊，即係總之逢係賭就會嗰邊嘅華人啦，唔好話當地嘅泰國人啦，就會係去拜佢，因為我知道泰國人啊，如果佢哋要賭或者要溝女，佢哋應該係有另外一個拜嘅，一個將軍嘅，我知道。嗱，嗰個即係呢個就我知道嘅。嗱，我相信咧嚇，阿二哥峰咧應該係比較係多華人去拜。哦，華人。因為我去當日啦嚇，當日咁啊有一班台灣人。咁即係聽口音聽到㗎啦，佢哋咁啊喺度又拜啊，又大聲大氣啊咁樣，因為佢入邊有對好大嘅象牙嘅，咁高度咯，一個月咁啊擺喺度。係啊，咁嗰啲去拜嘅人咧，咁其實就入到去咧就係譬如話摸住阿二哥峰嗰對手啦，或者腳啦，咁啊象牙喺側邊啦，即係成個像有晒成個像。有個神像喺度。有神像喺度，咁隔離就再有二哥峰，佢著住清朝官服嗰個像喺度。嚇，著清朝官服啊？咁唔知係咪真係即係官服嘅嘢？你知啦，可圈可點嘅。即係啲人俾佢嘅啫，可能啲人俾佢啫。因為點解咧？如果你話即係等於爵士個峰，你爵士咁嗰類嘅話，我諗唔知啦。因為點解咧？正常我理解，即係喺泰國佢哋拜嘅話咧，佢哋一般嚟講，佢哋有一個係講賭錢啊、溝女啊嗰個將軍，嗰個唔記得咗叫咩將軍啊？冠平啊，好似冠平啊，嗰個將軍。介紹下，下次我去。咁呢個咧我就覺得幾得意喎，二哥峰係啊，即係真係未聽過，我講真喎。咁佢喺唐人街嗱，咁通常咧，因為佢斜對面咧，拜完阿二哥峰咧，就佢斜對面咧有個善堂，咁個善堂咧又係啲華人起㗎啦，咁捐棺材咯，同埋捐壽衣咯，咁啊一次過做埋咯。好多喎呢啲嗰邊呢個多，我今年1月份嘅時候，我都又係有過去泰國，又係有喺另一間善堂度都有捐棺材咯，幫啲善信。其實佢哋嘅意思就唔係話真係捐一副棺材俾佢，係籌大家籌錢，集腋成裘。係啦，咁嗰張你捐幾多唔好似最少500匹啊！我500匹好少，好似有唔嘅。當然你可以捐多啲嘅，跟住你寫張紙，跟住貼喺嗰個貼晒喺嗰個棺木度咯，咁好多張紙嘅喎。即係好似人哋起廟或者起一齊唔知乜嘢㗎邊個善信嗰塊磚嗰塊瓦咁樣咯。因為嗰陣時我哋就冇捐棺材，冇。我哋嗰陣時係捐米嘅。係啊，不過好多年㗎啦。我哋捐米就捐，真係唔係捐錢喎，係真係買米擺落去咯。買米擺落去咯，佢哋就會儲埋咯。係啊，咁同埋。頭先有我哋講泰國啦，其實泰國有好多啲古靈精怪嘅，咁香港都唔少嘅，其實都講真一句。咁啊，聽聞你呢期都多嘅喎，講啲俾大家聽下喎。嗱，泰國有一單咧，就我親身經歷嘅。嗰陣時咧就係未學法，20零歲，20零歲嗰陣時，咁啊同班 friend 咧一齊去過去，嗰陣時過去泰國玩。咁就又曼谷又芭提雅咁樣嗰啲啦，咁跟團嘅咁好啦，咁玩到去芭提雅，應該係芭提雅咁去到嗰間酒店，咁一入去咧都已經係哇好鬼古舊噶啦，啲
深木色嘅裝飾，就好似呢啲屏風咁，再深啲啊，再深啲，嗰啲咩黑酸枝咁上下咯。咁啊好鬼古舊，咁啊入到間房，咁啊都而且我係尾房喎，咁啱又派喺我喺尾房，咁好啦入去，咁啊都攰啦，玩咗成日，咁我同我女朋友咁啊瞓，咁啊開始瞓，咁我就瞓近窗邊，咁啊窗邊咧，咁我呢頭一瞓低啫，嗰頭就已經喺嗰個窗度咧，就見到一個男人穿過個窗，咁啊喺個天花頂度垂直降落喎。咁你諗下，我咁樣瞓喺度啊嘛，咁佢喺個天花嗰度嗱飄喺個窗度飄入嚟，跟住喺個頂度垂直降落，同我面對面，控到咁埋。咁我完全咧好清楚佢個樣，好清楚嘅係點嘅咧？咁啊一個男人啦，可能50-60歲，有兩撇胡鬚，咁啊戴住嗰頂咁嘅嗰啲尖帽啊，控到埋，跟住着住唐裝短打。唔知點解我當時我好鬼淡定，我話喂大佬，我嚟玩幾日嘅啫，呢度我住1晚嘅啫，冇乜嘢就唔該啦。咁跟住佢就講完之後，咁又垂直咁上翻去喎。佢係華人嚟嘅，你見到佢？華人，華人。咁啊垂直咁上翻去，跟住又去翻個窗口度飄咗出去。唔係嗱，其實你嗰次見咧泰國咧，同我上次見咧喺泰國啊，嗰陣時我喺泰國見到係一樣嘅，嗰個狀態都係咁樣嘅。係咩？係啊，我喺泰國見過一次都係咁嘅。因為嗰陣時我都講過啊，嗰個我喺泰國嗰個經歷就係我住喺湄南河隔離嗰啲酒店，嗰晚就嚟了啦。係啊。其實去到間酒店咧，我已經覺得唔對路㗎啦。跟住我嗰日咧，我嗰晚咧唔係驚啊，我嗰晚係興㗎，因為點解咧？我已經唔理佢，我攰到嘔喎，係咁不停喺度擲我，擲到我，跟住我咪魚蝦蟹咁出晒嚟，砰咁咪起咗身啦。係啊，即係佢又係咁樣嘅，又係控到嗱。當然我睇唔到佢慢慢降落嚟，但係佢係控到我好埋嘅。唔知係咪嗰邊興嘅咧？係咯，我真係懷疑緊。係咪中意咁樣嘅形式咧？我真係唔知啊。同埋啱啱你講完泰國呢啲嘢啦，咁我就啱啱想講有個 case，就係我好近期係早個零禮拜嘅事，就係咩事咧？就係我有個客啦嚇，咁啊後生女嚟嘅，咁啊佢同佢男朋友一齊住，咁佢哋大家都叫做我哋叫做請嗰啲佛牌，唔好叫玩啦，佢請嗰啲陰牌，OK。佢成屋都係，佢淨俾埋間屋佢住，即係嘅陰牌啊。OK， 咁啊有隻女鬼好出名叫娜娜鬼啦。OK， 喺泰國嘅，咁佢大鑊啦個女仔，係啦娜娜色係啦，咁佢好大鑊啦呢個女仔，佢點啊？佢無端端咧可以喺條街度日光日白都好啦，突然間跳掣嘅，一跳咧就癲㗎啦，係啊，然之後咧撳完佢之後靜晒咧，佢斷晒片唔知咩事，同埋佢又。喺嗰段時間，佢一路揾嘢做咧，係做3日就俾人炒，做3日就俾人炒，係搞唔掂嘅。咁啊，跟住後尾有一次佢揾我啦，咁啊佢話俾我聽件事咁樣，跟住話咁好啦，咁我就上去佢屋企幫佢做啦，諗住幫佢搞啦。點知上到佢屋企咧，打唔到，因為太細啦。佢屋企其實佢租咗一間套房，太細。咁我上到去已經知道大鑊㗎啦。佢一開門，我一望個壇，哇，全部都陰嘢嚟嘅。我話喂，你搞咩啊？係啊，你搞咩？跟住佢話冇啊，因為有個朋友咧就做呢啲嘅，咁咧就對我好好嘅，就同我講話呢啲就點幫到我。跟住我話你都黐線嘅，真係幫到你一個搞掂你啦，使乜要你搞到咁成棚嘢咁大陣仗？係咯，啱唔啱啊？通常呢啲嗱開頭好快俾嘢你嘅，係啊，但係後尾攞突㗎嘛。而家佢最大問題係佢唔係攞突啊，佢唔係攞佢啊，佢係淨係想控制佢啊，控制佢。同埋佢最大問題一樣嘢就係因為佢個人本身你知我用咗錢出去，咁我梗係唔希望將我嗰啲牌送走㗎啦，因為錢嚟㗎嘛，同埋嗰啲牌唔平㗎嘛，你知道。咁我要用一段時間係咁喺度 V 運佢喺度爆佢，即係話俾佢聽你冇用㗎啦，你要送走佢啦。咁佢而家肯聽嘅，咁但係就大鑊啦，未有廟肯收，因為始終你係陰牌。係啊，咁。我之前同佢做完之後咧，咁佢嗰段時間 OK 嘅，
咁但係尋晚咧，佢又打咗俾我啦。佢喺餐廳食緊嘢嘅時候，又調劑。佢話佢上啦，佢話好辛苦，就嚟上啦，問我點做。我咪俾咗條符你代薪嘅，我即刻攞出嚟啊！即刻攞出嚟。咁佢一攞出嚟，佢話點啊？攞出嚟咁點啊？我擺喺大髀度，跟住5分鐘到佢係冇嘢啦。咁其實因為佢而家仲未搞掂佢嗰啲牌噶嘛，咁所以佢仲有咁嘅情況嘅，所以我就奉勸大家啦，佛牌冇問題嘅，真係可以戴嘅，就係陰牌就真係唔好搞啦，因為好似呢個女仔咁，佢好後生嘅啫，跳到唔清唔楚。佢男朋友咧亦都係有戴啊嘛，塊面青晒灰晒㗎。好啦，而家全部唔戴收埋晒啦，跟住佢哋去餐廳食嘢嘅時候，啲人都話佢哋面色好咗，所以大家緊記，千祈唔好去請陰牌，唔係咁容易即係控制到嘅。因為好多時我哋啲客咧都係嘅，喂，啲牌問我哋點處理啊，唔愛啦而家咁，我話邊度嚟邊度去咯。係啊，有啲揾唔翻嗰個師傅咯喎咁。我話咁你就話一係咧就帶過去泰國嗰啲佛廟嗰度放低俾佢咯。係啦，請翻啲高僧睇下求佢點樣處理啦。仲有方法嘅，你而家九龍城咪多嘅，去翻九龍城咯，九龍城嗰啲泰國鋪咯。佢未必肯收。一啲啦，俾錢啦，俾錢啦，你俾錢都 OK 嘅。咁但係當然最好就係去泰國啦，即係呢個會最好，因為邊度嚟就去翻邊度啦。咁但係當然有啲會係假㗎啦，即係呢個我大家都深信呢件事，因為正牌都有假㗎嘛，何況骨牌係咪先？但係嗰個女仔嗰啲牌就唔係講笑，因為我嗰日譬如我約咗聽日去做，我嗰晚寫符係咁錯㗎我都。係啊，佢開始阻你㗎嘛，開始難你㗎啦。我已經寫符好少錯嘅。錯咗唔知5、6條，我寫22條啫嘛，錯5、6條，係啊，我已經知道有啲嘢㗎啦，跟住去到真係搞唔掂，嗰晚我都做唔到，我都係同佢封咗床啊，寫咗香俾佢嘅啫，咁啊，佢嗰晚就嚟了，跟住好在嗰晚佢燒咗條香咧就冇嘢，哇，唔係真係大膽啊真係，咁同埋你仲好似有啲鬼故嘅咩？而家講下啲親身經歷先啦，又係講細個嗰陣啦。咁我哋細個10零歲嗰陣咧，我哋屋邨大噶嘛。咁屋邨大咧，咁啊有個好大嘅 lift 口嘅。嗰陣時喺 lift 口玩嘅啫。咁啊10零歲嗰陣就嗰陣時我哋就係興咩啊？標童。知咩叫標童啊？即係上童啊？咩叫標童？即係神打。係啊。係啦。咁我哋即係以前咧，我哋就冇拜師啊。即係喺啲同學啊、朋友輩裏邊咧，就學嗰啲咁嘅所謂手印啊、咒語啊，咁就嚟料啦，咁就話標啦。咁喺個 lift 口度標，咁通常標咩咧？咁咪梗係威啊，男人威啊，標咩啊？關二哥啊、孫悟空啊、哪吒打得嗰啲嘛，全部都因為其實標完咧就打交噶啦，大家玩打交。但係問題冇學過都標到啊？鬼嚟啫嘛，其實唔係，I mean 係話你點標啊？因為個問題嗱，你打手印都好，乜嘢都好，佢唔會佢啲鬼都唔會上到你度㗎，咁冇咁易㗎。上到，你邀請㗎嘛，你申請㗎嘛。我唔知我細個冇玩呢啲啊。喂，睇都有陣時會睇翻個人嗰個即係嗰個命格啦，所謂。有啲係容易招陰，有啲容易成啊嘛，有啲容易 contact 到呢樣嘢噶嘛。呢個係嘛？咁我自己就係啦，細個咁好啦，咁啊其實好多時都係假嘅，即係標到關二哥咁啊，企喺度撥下須，揸住個關刀又話係啦，咁樣嗰啲咧，咁即係知有一次咧，就喺個 lift 口度又係圍住4、5個，咁我就喺度標下咧，喂真係嚟了喎，個人咧迷咗喎。半迷狀態啦，咁隻眼喺度不斷眨啦，眨得好快，嗰啲眼皮喺度眨，跟住企喺度索氣啦，咁跟住有個 friend， 喂你師兄邊位啊？我就即係佢問我大聖爺，跟住好惡啊，跟住咧大聖爺啊，好啦，耍一棍嚟睇下。跟住佢就喺垃圾房喺隔離嘅啫嘛，垃圾房就唔知點解咁啱又有支地拖棍喺度喎，甩咗個頭，一拍埋佢隻手度，即刻個人咧嗰半分鐘完全唔知自己做緊乜，即係斷片。跟住咧醒翻之後咧
手上面嗰支地拖棍咧，本來咁長，得翻咁多。我斷晒打到。跟住係啦，跟住我冇晒人喎，跟住個 lift 口，跟住我就揾翻佢哋啦，揾翻出嚟講，哇！你仲好講頭先你噼啪啦，係咁拿住支棍追住我哋嚟打，但係嘢嘢咧打唔到人嘅，嘢嘢就打腳，即係打個地下打腳側邊，打到斷晒，我哋仲唔走啊？咁，哇！呢個就真係一個第一次嚇有咁嘅上身嘅經歷。上咗身之後啊，OK，有冇啲乜嘢信號俾到你啊？有驚有氣咯，自己哇上到喎。咁但係有冇之後有冇再喺度玩呢個遊戲？都有，但係冇上過啦，再上唔到啦，跟住再上唔到啦。可能真係咁啱嗰下喎。嗰下啱啱嗰頭嗰扎咩遊仙啊，定係嗰啲遊魂啊之類啦，我諗係，因為你知佢哋噶啦，最興扮你想要嘅嘢啊嘛。係，但係唔係喎，嗰陣時咧，我聽翻我師公佢哋講咧，好笑嘅。我哋有個師叔咧，咁嗰陣時就啱啱學啦，咁啊跟住你知我哋收童身要食符噶嘛，咁啊又收童身啦，咁啊收完之後咧就有一次，因為佢同大聖爺幾好感情，即係咪有啲緣分喎感情，有啲緣分。咁有一次咧，佢知道自己真係上大聖爺，自己起童，起完童之後咧喺4樓跳落去，冇事，跟住翻嚟同阿師公講，阿師公插到佢飛天，因為呢單嘢就喺大埔嘅，喺4樓跳落去，仲要記住喎，唔係佢喺度講，係因為好多我仲有其他師叔係望住佢跳落嚟嘅，諗住佢死得㗎啦，冇嘢喎，係㗎，咁都係嗰句啦，咁得就得，唔得就忽得㗎啦。同埋就係嗰陣時咧，我聽翻我師傅講翻咧，就係話你呢個師叔就好頑皮嘅，佢擠一起咧，阿師公就打佢嘅，就打佢唔俾佢起嘅，因為驚佢亂嚟。所以即係慎防，即係同大家講聲先啲，尤其是啲可能啲後生嗰啲咧，如果冇學過，你真係嘗試去起咧，係危險㗎，絕對危險啊！冇事啊，因為咧我哋好彩叫做即係俾嘢上完之後冇事。我可能係真係唔係遊魂啦，遊魂就應該有事嘅，可能遊仙啦。喺附近收緊嗰啲遊仙啦，因為我哋好近萬佛寺噶嘛。我喺沙田啊嘛，我僆仔嗰啲。咁好近喎。咁可能係啲遊仙，所以佢之後冇再加害我，或者點樣去操控我。因為驚你 friend 咗咧，大鑊噶啦。咁如果有啲咧，佢係會整到你咧病啊，唔好運啊，即係好似你頭先你個客咁樣跳掣啊，好多嗰啲精神病之前都係因為接觸咗呢靈體而引起。我咁啱又接觸到有一個啦，咁啊呢個就有啲麻煩嘅，就點麻煩法咧？係因為本身佢有剔嘢習慣，佢之前已經中咗招噶啦，再加上剔嘢咧，剔嘢更易。跟住話俾你聽，冇得搞啦，我已經搞唔到啦。因為佢之前好似話去咗韓國啊，定唔知去咗邊度？咁嗰時佢應該未剔嘅嗰陣時，我估啊。跟住後尾話同個朋友一齊去做嘢，即係俾個師傅去做嘢，定唔知去拜咩神？佢講喺韓國，我唔知佢係咪講錯啦嚇。OK，因為佢而家都有少少亂龍嘅。跟住後尾發現咧，即係我哋就起盤咧，佢係中咗八鬼啦。但係後尾俾我再發現咧，原來有剔嘢習慣。OK，咁你已經知道冇得搞噶啦。呢一有剔嘢，再加埋呢啲，玩完噶啦。咁所以大家奉勸各位咧，真係唔好剔啦，因為唔好味嘅。甜咁，我真係拗晒頭。即係我都問嗰個女仔，我問翻嗰個女仔，我話你一仲有冇剔啊？佢冇啦，我幾個禮拜冇剔㗎啦。哇，幾個禮拜？大佬咁耐啊？我話你想我，因為佢而家驚嘅，佢而家真係驚。佢話我話你想我幫你嘅，我話你一定要戒咗佢。如果唔係我點幫啫？你可能剔完之後又係嗰啲幻覺，跟住你又接觸埋，冇得搞嘅。打開咗㗎啦嘛 channel。係啊，你冇得搞嘅，所以。我都同佢講話，你真係戒咗先揾我啦。所以好多時成日啲人誤會㗎，即係精神病同鬼上身。係啊，其實佢好混淆㗎佢哋。其實係難分啲嘅，有陣時真係難分啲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如果要去分你有冇剔嘢，令到你思覺失調或者令到你諗嘢有問題啦。咁呢個我覺得唔難分嘅。呢個我覺得唔難分，因為你真係會語無倫㗎嘛，講啲嘢。係啊。同埋佢係。我經驗啊，就係啲人剔完嘢之後，佢會不斷用佢嗰套嚟說服你嘅。
咁你就知道佢已經唔係嗰樣㗎啦，你明啊？但係如果佢講緊嗰啲嘢，完全你係唔理解嘅咧，又或者真係即係我哋用翻我哋個經驗啊，咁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判斷到底佢似係嗰樣喎，唔係似剔嘢喎，唔係似精神病喎，跟住再去埋計盤咧，咁一定中緊㗎啦，一定中緊㗎啦，係咪先？係咯。咁好啦，咁啊，今集我哋講到呢度先。阿 KK 師傅下一集咧，佢仲有幾個鬼故嘅，咁我哋陣間再聽，好唔好？阿 K，好，下集再見，拜拜。